好，我係山多班黎瑞蘭。我今日小小發明家就係用呢啲瓶蓋嚟整風車。首先我哋就要攞個木棍插落個瓶蓋度，跟住再插落呢度嘅輪盤度。呢度總共有12個嘅雙珠咁樣插。跟住攞2個膠圈擺落去度，細嘅螺絲再擺落去，跟住就攞個大螺絲批，咁樣有個窿窿嘅，係咪啊？我哋要轉落去嘅，另外一邊都係，跟住攞2個水管出嚟，攞個底盤出嚟，咁樣插入去，個窿窿就向上面嘅，又插入去。跟住攞2個曲棍咁樣又插入去咁樣，再攞2個雙面膠紙，將個金屬插落個窿窿，再攞個風車出嚟插入去，跟住再插入個窿窿度。跟住將呢2個電池，我哋將要擺咗個減嗰個擺喺彈弓嗰度，跟住再開關呢個嘢，咁就完成咗啦，拜拜。